今日咧我就做咗茂名啦。咁我一落站咧就喺高鐵嘅北站。依家咧我打咗部車就喺附近，咁唔到1公里啦，去到酒店咧大概10蚊咯。咁呢度咧就係大堂。咁辦完手術之後咧，咁我咧就翻咗上去。咁個酒店咧就其實係1樓嘅，咁佢就廚房咧就喺6樓。咁翻到上去咧，一開始就行錯路，咁依家行翻正確。咁就跟住我去睇下依間房係點樣呢？價錢呢，人均呢一個人呢就158，我就喺Apps 嗰度落單嘅。好，我哋依家開門睇下先。一入到去呢，刷完張卡呢，咁就開咗嘅。咁俾我感覺呢，好神奇，好日式咯。咁全部都係木。咁個房呢係單獨嘅，有房有 sofa 啦。咁我哋咧都可以睇到嘅，其實環境咩咧都好新淨，好 OK 嘅，唔會話好差咯。其實真係唔差噶。咁我哋入到去再睇下呢度咧，就廁所啦，同埋沖涼嘅地方啊。仲有鏡啦，咁其實整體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